大家好，今日咧好開心，大家嚟到一個新節目啦，未諗到名嘅，但係我今日咧就即刻邀請咗我嘅哲學老師 Michael Sir 過嚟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覺得好重要嘅題目啦。如果同啲家長講，家長咧其中一個責任係要令到小朋友有一個快樂嘅童年。咁我諗咧冇乜人會反對呢樣嘢嘅。認同。係啦，同埋咧好多時候都會講話啊，如果係幸福嘅人咧，就用童年去治愈一生。咁另外一個講法就係不幸嘅人咧，就一生去治愈童年。不過我哋今日咧就係想講，其實大家有冇諗過乜嘢係快樂嘅童年咧？係啦，咁我哋用一個哲學角度嘅出發啦。咁我咧就嚟學嘢嘅，同幫大家問問題嘅，做一個好奇寶寶，係啦，就負責問究竟乜嘢係快樂嘅童年咧？Michael Sir 會點樣拆解咧？即係呢一樣。係。咁如果我哋用一個哲學嘅角度去講咧，咁其中一樣嘢我哋叫批判社學啦。咁我哋做一個概念分析。咁快樂童年呢度涉及咗兩 part 啦。咁第一個部分就係咩係快樂。咁第二部分就係呢個快樂好特別嘅，就唔係所有年紀嘅快樂，而係集中喺個童年嗰度啦。咁如果喺快樂嗰度咧，好多時候當然啦，如果喺現代我哋通常就係每個人話你覺得咩嘢係快樂咧，係都幾難答嘅正面。因為可能你會覺得你答出嚟嘅答案咧好片面啦，咁你答出嚟答案淨係適用於自己啦。咁如果我哋用翻一個普遍啲去講咧，其中好早期喺古希臘古羅馬嗰陣時有一個學派叫做快樂主義 hedonism 啦，咁喺裏邊咧佢就提到快樂係啲咩咧？好得意喎，佢就唔係正面去描述快樂嘅內容係啲乜嘢，而係佢去嘗試從反面，即係話有啲咩嘢喺度，咁快樂就會消失咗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平時講嘅咩叫做快樂咧？就係冇痛苦就係快樂啦。避開啲痛苦。避開啲痛苦咁如果從呢個角度去睇咧，咁我哋又可以去諗下啦。咦係喎，有啲咩嘢存在喺度，我哋就會唔快樂咧？例如啦，可能啦，你好凍，你冇衫着，咁你會直接 feel 到嗰個痛苦啦，咁你就會唔快樂。你好肚餓，你冇嘢食，你會唔快樂啦。咁呢啲可能係好我哋叫做物理性啊、身體性嗰啲啊，咁另外一類咧，可能就係即係現代有好多研究，即係例如 Maslow 係其中一個啦。咁可能佢會再諗就係我哋人類生存可能唔止單止係有呢一啲衣食住行嘅保障㗎嘛，而係可能心理上都有啲需要。咁最淺層次可能佢就會講話安全感。咁呢一樣嘢我哋喺好多小朋友或者甚至成年人，我哋都覺得係需要。咁嗰個安全感咧，咁就會在於即係你提唔提供到一啲心理嘅一啲 supporting 支持啦，各方面咁如果你提供唔到，咁可能佢又係會覺得成日有一種恐懼啊、焦慮咧，又係有個問題喺個鏡裏邊啊。係啊，喺個鏡裏邊。咁所以如果有陣時翻去童年嗰陣時候諗，其中一樣嘢，如果我哋唔計嗰啲身體上高衣食住行嗰啲，咁就可以問啦。喺呢個佢喺香港咧，即係我哋講翻香港嗰啲，我哋最熟悉。喺香港嘅小朋友一路成長裏邊，最容易出現令到佢哋痛苦，會係啲咩嘢？學習，即係雖然真係一個老師啦，但係咧我都見到好多小朋友其實個痛苦啦，或者係叫壓力嘅來源啦。咁之後我哋可以再講多啲。其實咧有壓力又唔等於唔快樂嘅，即係有好多研究會將快樂同壓力咧就擺埋一齊睇啦。咁究竟佢個關聯性係點咧？即係好多人直觀就會覺得你有壓力就會唔快樂啦。可能係少咗，但係唔係一個咁直接嘅關係。係啊，唔係咁全面。係啦，即係唔係話壓力大就係唔快樂，或者壓力細就會好快樂，即係唔係一個咁樣嘅關係。即係有時我成日話，而家都好中意用呢一種講法嘅。自從我學咗啲哲學之後咧，我覺得直觀嘅諗法咧就係咁樣嘅，即係可能都約莫係咁啦。即係學 Michael Sir 講啦，即係佢有一個可能唔係咁 confirm， 反而唔係一個100% 嘅答案嘅。咁譬如話我睇咗啲關於香港嘅研究啦，就講小朋友咧做啲乜嘢最快樂？呢個係佢當刻
即係佢仲係仍然係細路仔啦，佢就受訪問嘅時候咧就會話啊乜嘢令你快樂啊咁樣，咁大家可能都會諗到出街玩咯，即係都仲係遊玩嘅，我都好開心，佢都仍然仲係遊玩嘅。係啊，遊戲即係唔係網購或者係其他嗰啲答案啦。咁係出街玩遊玩咧係佔咗最高嘅百分比，做呢樣嘢咧佢就會快樂啦。咁估唔到第二個最高 percentage 咧，竟然唔係打機啊，或者係即係玩啲其他咩睇電視啊，唔係呢啲。或者有朋友啊，好朋友啊。係啦，都唔係喎。原來咧第二個percentage 高咧就係成績咯。即係佢成績好，考試成績嗰類，學校成績嗰啲成績，係啦，哦，成績好咧就開心啦。OK，咁呢個我覺得有少少即係難嘅，有少少困難嘅，因為細個唔覺嘅，大個你會知道其實某程度上你成績好唔好咧，都同學校出嗰份卷啦，或者係嗰一刻個考試係點樣嘅形式咧，好受限制嘅。係啊，個教育制度會係點啊？係啦。點樣去欣賞你展現到佢要求你展現嗰種方式？係。冇錯，所以呢個我覺得都難控制啲咯，即係呢一種嘅快樂。咁到第三種就真係打機啦。咁你就即係原來頭嗰個排名就係咁樣嘅。都冇出現到朋友咯，即係有啲其他世界各地研究，原來譬如可能日本啊、歐美啊，其實會納入就係多啲係朋友啊。係，不過可能家人啊，遊玩嗰度可能都包含咗，或者打機都可能係，因為而家都好少啲同 friend 一齊。係啊，好少啲單人 game 嗰啲咯，即係通常都係一班人一齊玩啊，玩同一個遊戲，然之後喺網上相遇。係啊，仲有一個特別啲嘅就係家人陪伴咯，即係喺香港社會入邊，即係佢覺得家人陪伴佢就已經好開心嘅，都會有咯。咁都可能同爸爸媽咪雙職父母好忙碌有關咯。係啊，即係可能真係陪到小朋友嘅，就可能係星期日嘅一個上晝下晝咁樣咯。咁可能啲小朋友都會覺得好珍貴，而且嗰段時間可能有機會都會出去玩啊，或者係一齊食餐飯啊咁樣。咁呢啲都會係佢哋嘅快樂咯。咁嗱，我諗講得再即係實在啲啦。其實因為之前我哋講話快樂其實同幸福都有一種關聯性啦。咁頭先咪講話啊，佢快樂嘅童年嘅嗰個闊度大概會係幾多咧？即係我諗呢個都係值得我哋要去講嘅，即係佢哇去到18歲定係去到幾時，或者佢1歲咁點記得啊？都會有呢啲。啱啱即係我哋私底下頭先即係傾下偈嗰陣時候咧，即係 Vincy 就俾咗個資料我，就係童年就約莫係應該11、12歲，係啦。底下嗰啲即係 under 樓下嗰啲歲數咁樣，咁之後再上去就青少年，收尾都覺得好 make sense 啦。因為我哋覺得11、12歲可能開始已經有啲青春期啊，會發育啊，咁我哋叫青少年。同埋香港又咁啱係11歲攞兒童身份證啊，係啦，即係之前係除咗出世紙之外係冇任何身份證明。我已經唔記得咗，我有個童年遺忘咯，即係我完全遺忘咗究竟11歲之前係有冇身份證嘅呢件事。所以我頭先咪前都有講到啦，即係一個兒童發展裏邊咧就講到童年遺忘啦。咁我以前嘅講法就係7歲嘅，即係你知都會更新嘅。咁就如果係有更新，大家都可以下邊討論啦。咁就係7歲之前嘅嘢，其實我哋記得嘅數量係好少嘅。即係可能講緊幾件啦，或者一啲好特別嘅事你先會記得啦。即係如果你開10次麥當勞生日會咧，可能都未必記得晒10次啦。我甚至乎撈亂啦。理論上係啱。咁所以就係原來都會唔記得㗎喎。咁既然會唔記得啦，咁呢個快樂係剩翻啲咩咧？同埋係咪真係重要咧？係啊。咁呢個就可能真係從緊一個我去到過咗個童年啦，我去到成年嘅階段啦，無論係幾多歲都好，我回望翻我嘅童年，又或者我諗緊一樣嘢就係而家我喺成年嘅階段，我面對到某啲嘅問題，我有啲心理關口點都突破唔到，咁然之後跟住有一批心理學家、臨床心理學家，咁佢哋經過好多研究，有好多經驗之後，發覺可能你好多成年人嘅問題就係童年嗰度嚟啦。咁所以我哋就好想弄清楚究竟童年會係點咁樣。咁即係呢啲係當事人佢已經有嘅要去諗緊嘅嘢。但係如果另一個角度睇咧，就係例如快樂嘅童年係啲咩嘢？咁有好多人有興趣，我估大部分應該會係
佢有機會去引育一啲年青人，或者面對一啲童年之後佢嘅細路仔嘅家長啊咁樣，咁佢哋就好想自己嘅小朋友都有快樂嘅童年，因為好似我有個朋友佢啱啱上一年生咗 BB，咁佢啱啱生 BB 又生咗個女，咁佢就有陣時大家都會去諗下究竟應該點樣去引育呢一個下一代，咁啊通常咧嗰種生 BB 嘅喜悅咧，佢哋就會話啊，其實我係咩都唔要嘅，最緊要佢快快樂樂健康成長就得㗎啦。但係咧佢好得意啊，即係我諗佢都係反映咗一定數量嘅家長就係佢大概出咗世之後3個月，小朋友3個月就開始去諗報幼稚園啊，3個月應該點樣去搞啊？係。咁然之後跟住咧，因為有陣時我會同佢傾下偈，有啲就輔導嗰類啦，就諮詢咁樣。咁佢就話：啊係喎，點解會好似呢度有啲矛盾嘅咧？一方面係健康快樂，呢個係大家都想㗎啦。只要你珍惜你下一代，你一定會有呢個諗法。但係另一方面咧，就會即刻好快出現咗頭先你睇第2個 number 就係。如果我成績好咧，我都會快樂。咁嗰個觀念同個 idea 喺邊度嚟咧？就係可能你好早期父母啦、學校啦、暗地裏成個社會嘅體系就俾到你有呢一個想法。咁即係話俾到你一啲我哋叫做咩咧？你要達到某一啲嘅標準嘅 standard，我期望你達到呢個標準。咁呢個標準係啲咩呢？咁啊最簡單就係能夠作為人中龍鳳啦。如果最好就跟住你又通常啲家長咧又會加埋一啲佢自己童年嘅遺憾，成年人做唔到嘅嘢，就好希望個小朋友能夠再活一次完美啲嘅人生。佢又覺得咁樣呢就會快樂同幸福啦。嗱，呢一樣嘢又唔係錯晒，嚴格地嚟講，因為點解呢？我哋講快樂嘅童年，頭先阿 Vince 都提到好點啊，好重要嘅一點就係快樂同幸福係有啲分別。快樂係通常如果我哋就睇就係其實一個我哋叫心靈狀態 mental state 啦，就係話你嗰刻你就係覺得好愉悅咯，你好開心咯，即係呢個其實唔使解釋咁多，即係你開心你自己知嘅，係啦咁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咪開心就代表幸福呢？咁我哋又唔想我哋個小朋友好似你養嗰隻寵物咁，淨係過一個快樂嘅寵物嘅一生咁樣。咁我覺得即係撇開睇，我覺得寵物係嘅，因為我真係咁講，寵物係冇未來嘅。係啊，寵物係冇嘢㗎，佢開心可能就得㗎啦。總之，即係佢好當下啦。係啊，即係你唔會諗佢要讀書啊，佢要咩？即係除非你喺馬戲班咯。即係嗰啲，我唔會諗我隻兔仔3年之後要點樣。係啦，咁樣嗰啲你學識彈琴未啊？咁樣你死啦！有時都會咁大個你仲係啦，你咁大個你仲唔識喺嗰度？唔係輕輕覺得可能好簡單互動嘅，即係你都起碼俾佢用我哋人類嘅方式進入我哋嘅社會。即係你哋用咪打聲招呼啊，咁 OK。咁但係小朋友唔係啊，我哋會覺得佢除咗開心同快樂有呢個心靈狀態之外咧，我哋會諗下就係童年係佢預備一嘅階段嚟 preparation。我哋會諗佢最終嘅目標咧就係成年人。即係如果我哋用即係18歲以後，或者當然。即係我哋會諗佢成世㗎啦，基本上，所以你即係養兒100歲，即係長憂99咁嗰啲咧，即係你到嗰個歲數，你都會擔心佢，你就會覺得其實你喺童年裏邊做好多嘢，你就係好似打機咁，你想育成呢一個角色同人物，咁呢個無可厚非啊，因為人類社會係真係有呢一種，我哋會點樣去帶下一代上嚟？因為我哋哺乳類啊嘛，係咪？即係嗰啲小朋友成長就係要飲奶，咁奶喺邊度嚟咧？就唔係天然㗎嘛。同埋你會照顧住佢啦，即係唔係話好似有啲動物就係生咗出嚟之後咧，佢就會離開㗎啦。係啦。有幾類㗎嘛？咁人類就唔係呢一種啦，即係都會照顧佢，去到某一個歲數先至。我諗呢個都係好重要，即係可能父母都會有一啲期望，有啲人會話好似咧
再重新過一次我嘅童年咁，即係的而且確有啲父母咁樣描述嘅，我陪佢讀書啊，我陪佢做呢樣嗰樣啊，好似咧我就參與到咧，直情係好似同佢一齊再行一次自己嗰個童年咁樣。係啊，咁但係如果呢個心態，呢個好好啊！呢個家長，如果佢真係純粹唔係就咁輕輕參與令佢記得童年嘅嘢，而係如果佢係可以用到個小朋友嗰個角度 go ahead 咧，咁我諗小朋友嘅壓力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其中一個痛苦來源，壓力係關於成績啊、社會嘅要求咧，係可能會少好多。因為大部分家長喺呢個情況底下，唔係所有，但係大部分就係佢係好將個焦點放咗佢第時可以成為一個咩人。係好遠啊！嗰個焦點係啊，即係如果我哋用哲學嘅想法就係我哋將個焦點放喺佢 becoming，即係話將會點，但係我哋冇去特別留意到佢本身都係一個獨立存在嘅一個人，佢都係一個 being。即係話佢而家喺度嗰陣時候就已經係獨立嘅一個人嚟，佢真係同父母唔同嘅，佢係獨立嘅人，然之後跟住唔同嘅年代，然之後跟住佢雖然承繼咗爸爸媽媽嘅 DNA，但係佢有自己嘅組合，然之後跟住佢中意嘅嘢啦，覺得開心嘅嘢啦，又或者有嘅 physical 能力啦、mental 嘅 power 咯，都係完全唔同，而且係 undeveloped 未發展。都係。係啊，咁所以變咗就係，如果我哋家長或者父母咧，好多時就係淨係將個焦點放喺佢之後應該會變成點，咁呢個應該未來嗰個形象咧，通常都係父母自己諗㗎嘛。係。Exactly 啊！我覺得即使即係我哋頭先講到快樂咧，好多元素原來都同嗰樣嘢有關，就同頭先 Michael Sir 講嘅啲軟性嘅嘢，可能唔係一個特別偏 point 嘅事件，我持續做就等於快樂，唔係啦，即係佢諗翻轉頭點樣為之即係我哋嘅童年係整體嚟講，我總括嚟講都係快樂咧咁樣。咁我諗呢一樣嘢係難嘅，即係去到成年階段，唔通我下去到成年階段先，回顧原來我成個童年都快樂嘅咁樣。咁係即係呢一樣嘢係比較難。我諗可能我哋之後嗰一節咧可以再講多少少關於乜嘢組成咗我哋當下嘅快樂啦，乜嘢可能會我哋回想翻又係會快樂啦。咁我哋會講多啲呢個部分。